首先我想多謝大家都有啲問題同我交流下。咁我喺度咧先答咗幾個問題先。第一個問題，有人問我勾蝦腰係勾邊度咧？第幾節勾落去咧？其實你可能搞錯咗個重點啦，又走翻以前嗰套勾蝦腰，你點勾佢都死嘅，好快死嘅。我哋釣一個礁石區，你放咗隻蝦落去，喺個石嗰度不停撞，你養佢又撞一下，養佢撞一下，你唔養佢揸定亦都會撞，因為艇喐噶嘛，你冇喐啫，艇喐，一艇喐係咁撞石，嗰隻蝦好快就撞死嘅，你點勾佢都死嘅，所以你搞錯咗重點啊！你又諗翻去點樣令到隻蝦生啲？令個蝦生啲就係養絲，一跳佢就生。你死咗，你瞓喺度唔喐，嗰隻蝦先至死嘅啫。你揸住條繩唔喐，嗰隻蝦死咗噶啦。你有養繩，永遠都生。你唔理佢勾邊一節，佢都係生。嗰啲魚唔會知道嗰隻蝦死咗㗎，你一養佢一跳就係生，佢就會夾你嘅。嗱，搞清第一點先，千祈唔好諗咗第二邊，你嘅着眼點錯咗咧，你跟唔上啊啲嘢。好啦，第二位釣友佢又問我，即係叫我講解一下抽魚。抽魚頭嗰3首，呢一集係差唔多講到抽魚，但係抽魚之前係有嘢要做。如果你之前嗰個步驟未做好，即係我而家呢一集將會講嘅嘢，你冇做好，你抽魚一定抽得唔好，個連貫性一定差。所以我由第一集講到而家，係一步步由最基礎行上嚟。你唔好跳級，我哋一級一級樓梯上，唔好跳級。我猛放啲片俾你睇，我點扯魚冇用嘅，點解咁扯啫？我點解有魚食你嘅？你都唔知點解我次次咁好運有魚食你嘅？因為我主動去揾啊嘛，我頭嗰幾集講晒，拋絲，主動去揾，養絲，過到石，叫暈成個排，俾你搜索晒，咁你先至會撞到魚。呢個最重要嘅，你唔猛講後邊冇用噶，啲魚都唔射嘅你都唔識揾魚，你揾唔到魚，撞唔到魚，抽咩啫？抽都冇得抽，成日坐喺度啦，係咪？所以唔好急，學識你點樣揾到魚，呢個重要啊嘛！猛講後邊點樣抽魚都冇魚食，你抽咩魚啫？你揾魚都揾唔到，成日擺好你喺度一個位嗰度，仲叫卡住石啦！你喐親手就卡石，邊有魚食你？係咪？先搞清楚邊樣先，邊樣後，一步步。第3位釣友問我，叫我講解一下嗰個鈍釣。嗰個鈍釣咧，將來我會講嘅，因為而家呢啲集數全部都係講波子壓底個釣法，譬如企頭絲釣咗兩大釣組，企頭絲波子壓底，呢個鈍釣係比較少人用嘅，我哋用咗幾廿年㗎啦，但係。所以講完晒波子壓底嘅主要釣技，如果大家中意聽鈍釣嘅，我咪講解俾大家聽下，分享下咯。不過我真係好多謝一點，大家都10集啦，冇咩人噴我，應該話講
真係冇一個噴我。咁多謝大家嘅認同先。我只不過用我自己幾十年手撕嘅經驗。啊，仲有一個我要答，我真係冇用乾嘅，我全部都用手撕。但係我呢啲片唔係淨係用講手撕嚟釣魚，你用支竿你都要過石㗎，唔通你唔使過石啊？揸支竿？呢個釣魚嘅大道理，我哋一定要明。不論你洗竿、手繩，咩架撐都好，過石係必須嘅。如果你叫頂流艇，過石主動揾魚，呢個係釣魚人嘅釣魚係應該去做，先至會得到扯魚嘅快樂。你睇人扯有冇用㗎？係咪？自己揾到佢嚟扯，滿足感又大啲，成功感又大啲，係咪？好啦，答晒呢幾個問題，主要嘅問題。呢一集同大家講，你揾到魚啦，你識拋絲、養絲，俾你揾到魚啦，條魚食埋嚟，㗎㗎㗎。咁你點做啊？我成日得到兩個答案嘅。第一個答案，佢係唔喐噶，等魚拉，我就去戳佢啦。呢啲係魚叫你，唔係你叫魚。同埋有啲魚唔會拉你嘅喎，特別係深水嗰啲臘魚。第二種，佢根本完全都唔知，完全冇動作嘅，乜都唔知，上親嚟一係食晒蝦，食晒你咯，一係嗰條魚係入咗球。嗱，我哋咁樣嘅，又同大家分享下魚咧分幾種㗎，你睇佢嘴你就知佢嘅習性係點樣嘅。譬如嗰啲魚有尖牙嘅，紅友啊、青斑啊，青斑佢唔係幾隻咁哨牙走出嚟，但係佢喺正前方咧好密嘅啲牙。紅槽啊，呢啲兇猛嘅魚咧，佢嗰種尖牙嘅作用，你諗下，佢係扣食嗰時一埋嚟咬食嗰啲食物，咬食啲魚啊、蝦啊，什麼啊，咬實佢唔好俾佢走先。然後先轉口入去，所以食你感覺係毒咁一下埋嚟，佢係擔住口你，擔住你嘅魚，唔好俾佢走先，然後先轉口吞入。所以尖牙作用就扣實嗰啲魚，唔好俾佢走，啲食物唔好俾佢走咗去。第二種鸚鵡嘴，鸚鵡嘴咁奇怪嘅，佢鸚鵡啊，佢主要食珊瑚啊，所以我哋喺香港少釣到鸚鵡嘴，食珊瑚少嘛。如果你對外海啊、東沙、南沙、西沙啊，好多啲咁嘅鸚鵡嘴依類，佢就係刨珊瑚啊，所以佢嘴就係要特別硬嘅。嗰啲魚食你就係好奇怪㗎，佢不斷咬嘛，第三種波子牙，如果你留意睇下啲臘魚，全部都波子牙嘅，嗰啲波子牙就等於我哋嘅大牙一樣啦，磨碎食物嘅。咁佢執啲垃圾嘢食下，蝦啊、蟹啊、硬殼嗰啲嘢，硬碎佢啊，然後食。所以啲臘魚食都好得意㗎。好多人把硬啲話佢唔夠兇狠啊，佢係咬爛咗啲嘢吞啊嘛，你會覺得突突突。所以如果你留心下魚嗰啲牙，你又大約知道佢食嘢係點。細佬更加衰添，大你又唔食，佢喺泥口咧執啲蟲啊、蝦仔啊咁嚟食嘅啫。所以佢嘅嘴唇特別厚啊，因為成日控落喺泥度啊。好啦，講緊今集重要嘅嘢，
當你有魚食你，大部分人都唔喐個，見好多完全係唔喐噶，定晒神喺度。誒入手定，我知啦。你有魚食你啊？點解定晒嘅？係啊，有魚食你啊！我等佢拉我。嗱呢樣嘢咧，我唔敢話你錯，但係我自己個人咧唔係咁做。我哋叫佢做有個動作要做嘅，叫做領絲。其實領絲咧就我自己改個名啫，其實你真係可以叫拉直嗰啲虛絲。好啦，波扎底，你放會醒落去，因為流水嘅關係，係會衝到你一個大弧形嘅，你會醒。只不過你冇喺水底睇唔到啊！嗰流水衝你會醒嘅咩？個弧形咯，你下邊係重壓墜住，呢度流水衝你㗎。越深嘅水，你個弧形，呢個弧形越大，呢個弧形係一個虛絲嚟嘅。接收魚訊，如果你虛絲多，呢個弧度大，你好難接收得好嘅，唔清楚喺度做緊乜嘢。除非你仲企頭絲啦，拖下個拖掉離地啊，你會醒咪直好多咯。啊，但係你啲波扎底你一定係一個弧形，越深水就越大個弧圈，淺水好好多，淺嘛，所以淺水好多時佢都會即係個感覺係強好多㗎，因為你嗰條絲個距離又短，下邊嘅魚訊傳遞上嚟又快，水深有時差㗎。下邊突突，你都仲要可能爭半秒先到你手感覺到嘅。所以我哋要做嘅嘢有魚食你，有魚食你，係將個虛絲拉翻直，即係我哋叫領絲啊，領翻起，領翻起你會有啲人話喂，呢個時候嗰啲魚會放口嘅喎，驚動到佢喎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諗一樣嘢。嗰條魚點解要食你口脷？係咪玩死亡遊戲挑戰你，同你玩？佢完全係為咗生存食你口脷，佢好難揾到你口脷嚟食物，揾到個食物，揾到食物，佢根本擔埋嚟就係想食你口脷，唔係同你玩。你唔好搞錯，你唔好將魚人性化。當你一帶直，就算你蹬到佢口啦，蹬應佢口啊，你蝦喺個魚口嗰度，你蹬到個口啊佢，佢只會感覺你口脷想逃跑，佢就會快口轉口就吞落去，驚走咗啊嘛！呢啲唔係吹嘅，我哋釣一群嘅魚，譬如特別啦，如果你釣講個特別啲㗎啦，赤鱲。赤鱲如果一群喺下邊咧，佢食你咧特別兇猛㗎，一擔住就行㗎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嗰啲魚咧，佢一擔咗隻蝦，隔離嗰條魚都會埋嚟爭㗎，喺個口嗰度搶㗎。佢擔住就要走啦，快啲吞落去啊！一條就會好定啦，一條就食得好定啊！一群魚嗰啲，我話俾你係咁懟嚟走。嗰啲魚特別惡㗎，好難扯㗎，成日甩口㗎，因為惡死嘛，特別惡死啊！群嗰啲。好啦，將你一帶起條絲，佢驚口你走喎，大佬，死命轉口索落去啦，咁你就錯得。講好清晰㗎，只要有一巴掌，唔好話大巴掌。3、4兩嘅魚，佢就會索。當然你口脷鬼咁大嗰隻蝦，你6、7寸，梗係食唔晒啦一口。即係話你用蝦仔嗰啲魚一帶起帶住個虛絲，佢就懟，好清楚㗎。佢有底一懟，你咪抽得咯。嗱，先有呢個咁。呢個概念先，將你個虛絲帶直，你先會得到最好嘅魚訊。
最清晰嘅魚訊，同埋淺水大部分你一帶直嗰個虛絲，嗰條魚有俾反應你㗎啦，一係重，一係掹到走，咁你抽得咯，好清楚㗎嘛。佢掹重落去，重落去嗰下就嗰條魚已經將你口脷吞落口裏邊。咁勾入咗口，梗係抽得啦。喺嘴邊就未必抽得啫。所以呢個領絲係必須嘅，尤其是你對深水，尤其是你對深水黃腳藍。我自己親身做過示範俾釣友睇，我嘅領絲啊，佢領2寸、3寸嗰啲好叻㗎啦，領起1尺嗰啲非常之咁領㗎啦。你諗下，要100幾尺水深，嗰個虛繩多到點止1尺啊？我係我有魚食，我做俾佢睇。嗱，有魚食啊，領一手唔到，翻手落去再領，仲未重，仲係虛嘅下邊，領到第3手先至重嗰下抽啊！好清楚做晒，領30幾多絲啊？起碼都有7、8尺絲。好多人就係唔敢領。捉唔到魚，成日話深水黃腳藍釣，我食親你都實中啊！即係9成中啦。有啲係魚多嘅時間一埋嚟係咁掹，佢未轉口，擔咗喺口度，一掹我焗住要戳嗰啲喺口都戳唔到啦，未轉口入啊嘛。好多時係咁嘅，但係如果突埋嚟，嗰啲乸就係咬爛你隻蝦㗎啦。赤鱲仲快，我真係試過好多次。我少啦，我一釣友，嗰啲蝦7、8寸，一埋嚟突，誒冇跟進嘅揸定喺度，冇跟進嘅，食曬隻蝦咯，突2下啫嘛。赤鱲嗰啲牙幾犀利，你擺喺手指落去都咬斷你啊！當然赤鱲梗係幾斤㗎啦，3斤以上我哋先叫赤鱲嘅。你擺隻手指落去咬斷你嘅，你嗰隻蝦算得係咩啫？一埋嚟夾咬爛咗蝦咯，真係試唔少㗎。嗱，我釣赤鱲突我戳佢㗎啦，我唔領㗎啦，因為赤鱲習性，你戳佢唔到，仲有一放翻落去佢又懟嘅，死命懟嘅。抽到好容易，扯就難扯，赤鱲就係咁。記得。有魚食你，唔好揸定，必須越深嘅水越要領絲。咩為之深啊？30米以上咯。一般嘅啲廿米啊，10米8米嗰啲就好叫啦。一帶佢就重晒底咯，一帶呢個虛絲嗰啲魚9成有底俾你。一大隻個魚訊你清晰啊嘛！如果嗰個魚絲打晒蛇餅嘅，邊有感覺啫？下邊做咩你都唔知啊，係咪？又有人同我講：阿 Sir， 我跟晒你咁做啊，領起啊！嗰個魚放口啊！大家要明白嗰個海嗰度有大條魚，有細條魚。一定係細條魚多過大條魚嘅，冇可能全海大魚係得2條細魚嘅。當你手感唔好嘅時間，你一領起佢，嗰啲魚咧啃唔落口你啊！等於你食個巨無霸啫嘛，你一口襯唔襯得晒？你使我分幾口啊？食個雞蛋仔你一口食得晒，係咪？嗰啲魚仔，你帶佢唔跟進。9成9魚仔嚟，唔使可惜。所以嘗試下有你食，帶起你嘅虛絲，
佢又有底俾你，好清楚叫你戳佢，重落你咪戳。有巴掌以上嗰啲就一定有啲反應俾你。如果仲喺度滴嗰啲咪魚仔咯，揸手繩嘅，等於一個中醫一樣啫嘛，把脈。你入邊有幾多料，你知識有幾多，你就知道有咩病啦。呢個病人對症下藥咯。所以千祈嗰啲歪理，我哋唔好信。我話俾你聽，放口嘅魚好少喎。如果我哋艇叫好少絕少，即係我講有翻幾兩重嗰啲計啊，好少。咁當然有啲特別情況嘅，嗰啲我哋唔喺討論範圍之內。我講平均計，平均計。所以先做好有魚咬，先做好坐艇，拋繩揾魚，養絲過石，將你口鯉同個艇同步去搜索個成個排，有魚食你啦，領緊準備錯。但係睇到呢度咁高都係唔好話講漏咗，睇到呢度咁高，錯魚係幅度太細，錯唔應。如果你領得太高嘅時間，快啲翻手落去咯，準備垂低隻手喺下邊抽呢個幅度嘅大咯，係咪？所以咧一步步講到呢度，開始係同魚搏鬥啦。幾時掌握到抽魚嘅時間、領絲，你就清楚，可以試下嘅。有幾個釣友睇過同佢問過我呢個問題，佢試咗，好多謝我。佢淨係呢個領絲終身受用，千祈唔好將魚人性化。魚食你口鯉係為咗生存，唔係玩你，唔係攞自己條命挑戰你。但呢個正確概念好重要。如果最近我又放咗好多貼文字嘅貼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全部係醫心理嘅，即係你嘅心理亦都要正確，你個人嘅行為全部由心理主宰你做咩？你行歪咗，你一定唔到達目標喎。先大家可以去睇下。各位認同咪俾個 like 咯，係咪？今集講到呢度先。